點樣啊？你係分享故事嘅定係買嘢嘅？定係想知道我私隱啊？想同你講下我啲心事。咩心事啊？好似講嘢好辛苦咁嘅你唔舒服咩？唔係啊，有啲緊張啊。你咩事啊？我想同你講下我老公啲家事。咩事啊？就係咁噶。你講啊！我啲情況比較複雜啲，其實我都唔知從邊度講起。哦，咁你慢慢講啊。咁你係咩複雜啫？係點複雜法啊？同家婆關係唔好啊，定係同邊個關係唔好啊？即係我哋依家就係二婚嘅。二婚啊？我同我老公都係二婚嘅。二婚有咩複雜咧？啊？我離咗婚。啊？我依家離咗婚之後咧，我個仔係俾咗我個前夫嘅。我依家嘅老公咧離咗婚，個養女咧係判咗俾我個前妻嘅。哦，你老公，你而家嘅老公係咪？係啊，我而家嘅老公啊。哦，你唔使咁賣大壓力噶，我唔知道你係邊個嚟噶。咁然之後咧？然之後咧，我老公嘅前妻咧就2年前啊，得咗胰腺癌死咗。哦。死咗之後咧，咁嗰個女咧，佢外家又冇人肯養。咁冇人肯養嘅話，咁你意思即係話個女係俾行翻你哋嗰度養係咪啊？咁樣嗰個監護權又俾翻我老公咯。咁好正常啊，有乜問題啊？正常係好正常嘅，咁我老公要經常出差啊，佢要同我住啫。咁佢同你住，你係發生咗啲咩事咧？你嗰度有回音嘅，你講。冇。我本來係話想好好同佢相處嘅，但係佢對我嘅態度咧就係好惡劣嗰種咯。點惡劣啊？佢就成日詛咒我、鬧我，經常鬧我。即係我話佢啲咩嘢，佢就唔聽，佢就認為我唔啱啊。哦，咁佢應該係叛逆期咯，同你相處唔好嘅。其實咧，我哋同佢相處咧要用個心嘅。我係好用心同佢講嘅。佢認為我勾引佢，就係我依家嘅老公啊。勾引佢，勾引佢阿爸，就導致佢害死佢阿媽。點解佢會咁樣認為嘅？因為我依家係同佢阿爸結咗婚嘛。當時我同我老公識嘅時候咧，我老公係同佢阿媽已經分開咗噶啦。離咗婚噶啦。而且佢阿媽咧仲分咗我老公一半嘅財產啊嘛。分咗之後咧，分咗一半財產，佢哋生活咗2年噶嘛。佢阿媽就得咗個絕症嘛，就唔喺啦嘛，就死咗啊嘛。得咗絕症嘅時候咧，我老公咧仲有嗰時咧，佢仲偷偷俾咗啲錢，打咗啲錢俾佢前妻啊嘛。打咗幾多錢啊？打咗10萬左右啦。係打咗未啊？咁打咗俾佢。打咗俾佢，後來咧就俾我知道。俾你知道咁。你係攞翻啲錢翻嚟定係點樣？我就同我老公嘈咗一交，嘈咗一下，我叫我老公攞翻啲錢嚟。咁你有冇攞啊？你老公？佢冇攞。佢冇攞翻嚟。咁啲錢去咗邊度啊？個錢仲喺個前妻嗰度咯，俾佢醫病醫咗啦。咁點啊？咁都好咯。咁樣佢咁點啊？你講啦，姐姐。咁嗰個女仲對我好唔滿意咧。咁醫咗點會對你唔滿意咧？佢就係認為我搶咗佢阿爸咯。咁點會認為搶咗你阿爸咧？佢哋離咗婚嘅，佢離咗婚你先至相識嘅，咁你同佢解釋咪咯？解釋佢唔聽啫，佢咪咁諗啫。
咁你而家想講啲乜嘢啊？佢唔諗，佢點會唔諗咧？你個女有幾大啊？你個繼女12歲咯。12歲，佢點解唔明嘅咧？咁我就唔知佢哋以前點樣教個細蚊仔噶啦。咁你而家係出現咗啲咩問題啊？咁即係就係相處唔好。係啊，相處唔好，我就同我老公講咯。我話假期嘅時候咧，就要去我家婆嗰度住啦，因為我家婆哋唔係同我住嘛。邊個同去你家婆嗰度住？係你個繼女喺你個家婆嗰度住，定係你去你家婆嗰度住？我個繼女。咁佢到底有冇喺佢家婆嗰度住？即係星期六、星期日啊，同埋有假期嘅時候啊，叫佢過去住啦。有。咁而家出現咗啲咩問題？你講啊！你講啦，你唔使嗌住㗎，因為我自己都好辛苦啊，你自己又慢慢吞吞，好似想講唔想講咁樣。而家就出現問題，我同佢相處得好辛苦，依家我就有咗細蚊仔啊嘛。哦，你係有咗 BB？係啊，我有咗 BB 3個月啦。咁點啊？因為有咗 BB 之後咧，心情又未好，要花精力去照顧佢。佢12歲，你點照顧佢㗎？佢使你點照顧啊？你會教佢學習啊，定係教佢啲乜嘢？學習啊，同埋嗰啲。你哋都相處得唔好，點學習咧？佢就唔聽啊嘛。咁你到底想點？出現咗啲咩問題？啊，多謝你金吉。你講啊，姐姐。咁有一次就講啦，你唔緊要嘅，你講啦，冇人識你嘅，匿名嘅。我有啲緊張，講唔到。你講，你慢慢講。其實你好似同平常人一齊傾偈咁樣就得噶啦，唔使緊張。吸氣、呼氣，好似生仔咁樣。你識唔識啊？唔識係咪？咁你好似你眯埋眼，好似咧有個靚仔咧走埋嚟咧幫你拉絲咁樣，督足啊，督足，督拉，督拉，識唔識啊？意思我就知道，好似好難表達出嚟。你慢慢地一督嘅時候你吸氣，一拉絲嘅時候咧你就即刻講。嚟，我哋準備教你好冇？督足嚟，一拉出嚟講。咁樣我話，我同我老公講，我話有一次咧，佢同我嘈咗交之後咧就走咗。走咗咧，我就唔知佢走去邊度，因為係星期六啊嘛。唔知走去邊度，我就問睇下屋企，佢唔喺屋企啊。唔喺房嗰度入邊，睇唔到佢。啱啱我就有啲感覺啊，後尾我就感覺我肚唔係好舒服嗰種。咁點啫？你唔使驚噶，你講啊！你拉出嚟啦，拉出嚟啦，擘開拉，然之後咧，然之後我表哥過嚟睇到我唔舒服坐嗰度，佢就扶我入去房入邊。你表哥？係啊，我表哥佢過嚟睇我啊嘛，睇到我坐嗰度，佢問我做乜嘢，我話我肚唔係好舒服。扶咗入去房有冇做嘢？多謝你，可可1、2、3，多謝你保持前。我表哥邊度有做乜嘢？佢扶住我入去房嗰度，咁我個養女又走喺衣櫃嗰度走出嚟，嚇到我。嚇到你做乜嘢？嚇到我一跳，嚇到我心入邊卜卜飆咁，我就一下子就好嬲。你表哥啊？你表哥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唔明白點解你表哥你唔舒服嘅，唔叫你表哥車你去醫院，而走咗入去間房，大廳嗰度冇梳化嘅。大廳嗰度有梳化啊嘛，有梳化，佢睇我坐嗰度，我坐外面住，佢話咁你想喺度沙發呢度啊，躺一下啦，仲係入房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入房啦，佢咪就扶我入房噶咯。明白，我了解你，我亦都相信你冇同佢做埋晒啲苟且嘅嘢。冇，我表哥嚟噶，點會可能同佢做乜嘢咧？所以我相信啊。咁點啊？咁我個女就走咗嚟，嚇到我卜卜飆，我當時就好嬲，我就打咗佢。你點解要打佢咧？咁既然大家都冇做錯嘢，點解你要打佢咧？我就唔明白啦。多謝你阿拉尼。佢喺衣櫃嗰度，我係唔知噶嘛。咁但係你打佢做乜嘢咧？佢走出嚟，佢
佢有乜嘢錯咧？咁佢係匿喺個衣櫃嗰度，問題係佢有咩錯咧？佢冇做錯啲對你唔住嘅嘢，你打佢做乜嘢咧？佢點解要藏喺衣櫃嗰度？等我入房嗰時，佢又嘣一聲嘣出嚟咧，嚇到我成個人都飆起嗰種咧。哦，我知道係嚇親係咪？係啊，嚇親我啊！咁點啊？我咪好嬲咯，我就打咗佢咯，我就一巴掌打咗佢過去咯。打咗佢然之後，你講，你唔使咁緊張噶，你隨意啦，因為你匿名嘅。喂，然之後佢又攞凳嚟打我，佢又攞咗一張凳仔啊，嗰啲鄉下嗰啲凳仔坐嗰度嘅嘛，床邊嗰啲啊，佢就拎起嗰張凳仔就打我。嗯。我表哥睇到嘅話，我表哥咁樣嘅話就揸住嗰個凳仔，揸住嗰個凳仔。你好緊張？係啊，揸住個凳仔佢就冇打到我，揸住佢手嘛。咁嗰個女就咬我表哥嘅手，咬住佢。後尾咧，後尾我表哥咧就同我咪佢跟入混住我哋以前養狼狗個狗籠入邊啊。點解要將個女混走入去養狗嘅狗籠啊？佢要打我嘛，唔聽話嘛，咁樣佢放低佢，然之後我表哥驚放低佢又攞嘢嚟打我啊嘛，咁我哋咪幫佢混住嗰度嚇下佢咯。你有冇打過佢？冇，以前冇打過佢。咁嗰日有冇打過佢？嗰日就佢喺衣櫃嗰度蹦出嚟嗰時打咗佢一巴咯。咁而家係點樣？個小朋友冇事嘛？冇事，我打佢嘅時候，我真係不過係好嬲嘅時候打佢，但係我都唔係話打咗好重嗰種嘛，唔係話搏命打佢嘅嗰種嘛。我明白。冇咩事嘅。你唔使攞刀喺隔籬吓，你直接咁講得啦。哦，好。咁我咪就話，我表哥佢話等佢混住咯，等佢平靜下心情先咯。其實我哋都係想話嚇下佢，等佢聽話嘅啫。佢12歲，你覺得佢會唔會聽啊？唔會啊。唔會聽咁點啊？唔會聽，我就咪俾佢平靜下心態，然之後同佢慢慢講咯。咁佢有冇好好地同你講啊？多謝K17。冇啊，冇，佢仲揾咗佢之後咧，佢仲喺入邊唔停咁鬧我。咁我問你啦，我揾咗你入去狗籠嗰度，你會唔會唔停咁鬧？你會唔會唔停咁樣鬧我啊？我揾咗你入去狗籠嘅時候，會咯，所以將心比心咯。你點解要問我咧？你唔講道理嘅，你老公唔喺度嘅咩？我老公唔喺屋企啊，佢出差啊。佢唔喺屋企，咁點啊？而家個小朋友點樣啊？阿姐姐，而家個小朋友就係俾我韞住嗰度咯，我就諗住話韞佢兩日咁啦，然之後你唔使諗好耐嘅，你慢慢地講啊，冇人識得你。我話韞住佢喺狗籠嗰度咯，嚇下佢咯。你放咗出嚟未？未放出佢嚟啊！我表哥對佢咁樣鬧，佢就話要攞個火鉗拍下佢，掹佢嘅牙。如果係咁樣，佢報警啊，唔使傾啦，姐姐。報警點？如果你咁樣去做嘅，我同你講啊，阿姐姐啊，我呢度係錄屏嘅嚇。你喳喳林，如果你係咁樣嘅，你喳喳林放翻出嚟嚇。你最好喳喳林放翻出嚟。我點解要放翻佢出嚟咧？你唔放嘅話咧，就報警。我話俾你知，呢度錄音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！我唔知你真定你假啊！你好喳喳林放出嚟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如果唔係報案嘅，我可以 check 到你 IP 地址噶。
我先唔信你去報案呢？你唔信嘅，我即刻報啊！俾正如我知道你邊度嘅。咁扶下我入間房喎。扶入間房嘅，到你打個小朋友。佢聽到我嘅聲嘅時候，佢走出嚟嚇我喎。佢嚇你，你都唔應該要咁樣做㗎，阿姐姐。你諗喎，姐姐呢啲事，我話俾你知喎。唔應該打佢，當時人之常情啦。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下，你二婚㗎，你最好咧，你就咋臨放出嚟。我唔理你後邊條婚姻咧經營到點樣，因為你已經觸犯咗法某律嘅啦，唔使講嘢嘅，姐姐，唔怪得你講嘢吞吞吐吐。你咋臨啊，姐姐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㗎。我嬲佢打佢嘅係我依家懷緊孕啦喎。你懷緊孕歸懷緊孕，佢係一個獨立自由嘅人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咁樣嚇我，萬一流咗產點算啊？你留咗先算啦，大佬啊！流咗都遲咗咯。你回翻到啊！我唔知道你邊度嚟嘅姐姐，你而家咁樣想講，咁你講嘢講乜嘢？有乜好講啊？咁冷靜啊，先姐。喂，我想問下匿名啊，你頭先講嗰樣嘢係咪全部都係事實嚟㗎？你唔係講緊故事㗎？喂？你講緊而家個小朋友仲係喺個九龍困住咗啊？係咪啊？喂？係。佢聽唔到我講嘢。喂？聽得到啊？我想問下匿名啊，嗱，冷靜啲啊！你而家打上嚟嘅訴求其實係想做啲乜嘢？你係咪想你老公翻到嚟嘅時候唔會有任何嘢發生，相安無事？你係咪想咁樣做？係啊。好。我想問個女仔而家係生還嘅定係已經好虛弱？邊個度好嘈啊？應該唔係我係咪？唔知啊。匿名你答我。匿名，我再想問多一。匿名。係。你答我，而家個女仔係好虛弱生還緊定係已經？死咗佢都打靶咯。冇咩事，冇咩事，只不過我係17，等我繼續，我俾我引導下佢先。冇事喎。唔係，我知道匿名啊，你而家或者好緊張。嗱，你聽我講，匿名你而家好緊張，慢慢講。我想問下你，你想你老公當冇事發生過，一樣咁嘅生活啊嘛？咁我幫你，你叫你老公上嚟連麥，解決咗呢件事先，好嘛？我驚我老公誤會。唔會㗎，我會幫你。你叫咗你老公上嚟先。我唔敢叫，我驚佢一直誤會我話。你對個。O K 啊，但係如果你又唔敢叫嘅話，點樣解決個問題咧？你而家上嚟都係想解決問題啊嘛，係咪？我依家都俾我叫咗，我依家都俾好多人誤會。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我同你講，無論你而家誤會都好啦，你走去放翻佢出嚟，我同你講。嗱，首要條件咧，個小朋友你韞咗2日喺個九龍度，佢真係有好容易出事喎。你有冇諗過會出事啊？你個表哥仲係咪喺屋企啊？而家唔喺屋企咯，佢。O K，你放出嚟，你有冇俾水佢飲？佢冇事嘅，我要攞水俾佢飲，我係驚佢放佢出嚟，我驚佢亂講嘢。我同你講，無論佢講唔講嘢都好，如果佢內嘅，佢有咩問題嘅，你要負全責嘅，姐姐。小袁啊，你放一放。你講。你講乜嘢？繼續出。睇我落去再上機啊。係啊。我有食有飲嘅，點解會有事啫？姐姐，你聽我講，你再唔放佢出嚟咧，如果個腦有咩問題，你係大鑊嘅，話俾你聽。係啊，你將個問題而家伸延緊啊！一係你聽我先，一係你叫你奶奶接佢翻屋企，接佢上嚟。話俾你聽，你再落去。我有俾飯佢食，都有俾。唔係俾飯佢食嘅問題，你聽我講，唔係俾飯水食嘅問題。再過多3-4個鐘頭，佢腦有問題，你快啲放佢出嚟。阿姐姐，你放啊，好唔好啊？唔係冷靜啲，我哋冷靜啲。阿姐姐，你諗下，你嗱嗱聲叫你嘅奶奶接走咗佢先。我係驚佢同佢阿嫲同佢。佢肯嗱，你唔好理佢講唔講都好啦，你先放咗佢出嚟先。最低限度你放咗出嚟，唔係你搵噶嘛，你表哥搵啫嘛，係咪？係啊，係啦，我哋要咁樣做，你而家打聲打俾你奶奶接走佢先。喂，你好。我講個重點俾你聽，小袁。嗱，冇嘈啦嘛。嗱，而家佢講咗一句，個小朋友喺個九龍嘅時候，佢掹佢啲牙，佢表哥過嚟掹佢啲牙。
咁冇掹佢牙，只不過係攞個鉗嚇下佢嘅啫嘛，邊度有掹佢牙？但係你啱啱係咁講嘅，佢哋個個將啲聲音蓋咗之後，我係聽到呢句説話嘅。唔係要執埋或者冷靜啲去處理，而家小朋友仲係韞住咗。咁韞住佢係攞個鉗嚇下佢嘅，諗住嚇下佢嘅，叫佢冇路嘅，冇喺度搏命咁路嘅，唔係話真係掹佢，冇掹嘅，真係冇掹嘅。你聽我講多次啦，你明啊？你而家嗱嗱聲放咗佢，叫你奶奶接走佢先，唔關你事噶嘛。你一路講係咪？你表哥做啫嘛。係我表哥韞住佢㗎。放咗先，真係放咗先。嗱，我同你講啦，你表哥韞住佢咧就同你無關嘅，你放咗佢出嚟先。邊呢件事唔關你事嘅，最多關有咩事都係你表哥嘅事嘅啫。冇錯。咁樣佢依家仲係唔肯。阿姐姐，你聽我講，姐姐你走去放出嚟先好冇？放出嚟再練好冇？我放佢出嚟，我心理壓力好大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知道你而家有咗 BB， 你心理壓力都好大，但你先放出嚟先，放去佢阿嫲嗰度好冇？你有乜嘢事嘅，連佢阿嫲，連佢爸爸上嚟，我哋同佢傾，你放佢出嚟先，你情緒穩定少少。你表哥喺咪喺度？我表哥走咗咯，走咗個放出嚟先，好冇？先放出嚟先。其實咧，我同你講，報案就係講笑嘅啫。你先放咗佢出嚟，俾咗佢放佢阿嫲嗰度，好冇？放佢阿嫲嗰度，我驚佢亂講嘢喎。唔使啊！我想問下你啊，嗱，你聽我講，嗱，依家咧，你放咗佢出嚟有幾耐？你有冇俾飯佢食？佢食唔食？飲唔飲水？我有俾飯佢食㗎，一日。佢食唔食？我問你，佢食魚唔食？佢飲唔飲水？我問你。有食有飲水。佢而家咩精神狀態啊？佢而家咩精神狀態啊？佢精神狀態好好㗎喎，我又冇對佢點樣，佢精神狀態會點樣唔好啫？只不過就喺個窿入邊啫嘛。唔緊要嘅，你而家放咗佢出嚟先，揾你奶奶嗱嗱聲接走佢先，因為所有嘢都唔關你事，係你表哥啫嘛，你唔需要擔心，嗱嗱聲先，好冇？喂，你啲口音係五邑地區嚟嘅喎，其實你呃唔到人嘅喎，我覺得啱唔啱？我肯定唔啱啦，點會啱？我話俾你聽，你一定係五邑地區嘅。我唔係。你話唔係就即係係啦。嗱，我唔理你邊度啦，姐姐，你放出嚟先啦，我同你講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放出嚟咧，你就乜嘢罪都冇；如果你唔放出嚟咧，個小朋友有三長兩短。我話俾你聽，依家咧最多係關你表哥嘅事嘅啫。係啊，你仲可以好平安，但係如果你唔咩嘅話，連你都有事。姐姐，係放出嚟。我放佢出嚟，我驚佢同佢爸爸講我都話啦，你先放佢出嚟先。你打電話上嚟做乜嘢？記唔記得你明？佢心理壓力大，你見唔見到佢講咗咁耐啊？放佢出嚟先，你聽我講，你聽我講，你放佢出嚟先。我問你，你係咪怕佢死？所以你依家特別怕，所以你連上嚟係咪？係啊。咁所以咪係咯，你連得上嚟，你肯定係怕佢死嘅。我問下你老公大概幾時翻嚟？你老公唔通啊咁多日佢唔同佢個女講一個字嘅話嘅咩？唔揾佢嘅咩？我老公係嗱，靚女你聽我講啦，因為我同你無仇無怨，我講嘅意見你就要聽。因為咧，即係你嘅認知咧，覺得你怕佢會死，咁我覺得呢種狀態，嗰個小朋友個狀態已經係好嚴重噶啦。即係你咁嘅認知都覺得你怕佢死嘅話，個小朋友已經好嚴重噶啦。咁萬一佢真係一下扛唔住咁樣就喺入邊死咗，我話俾你聽，你真係你呢一世都冇得翻身噶啦，死刑噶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聽唔聽到你講嘢啊？即係依家你係有得掹嘅，依家你係有得掹嘅。你放翻佢出嚟，放翻佢出嚟，放喺馬度。等我講咗啦，輝哥先講啊。嗱，姐姐，輝哥你俾我講咗先啊，我講完我即刻攞咪俾你講到夠啊。唔係啊，如果你就算唔放佢出嚟，你驚佢亂講嘢，你韞佢喺間房度都好過，有張床瞓，有個廁所。係冇錯。你俾佢喺間房度啦。係啊，好啊，我算啦。你冇打隻牙掹咗未？我算啦，我放佢出嚟啦。係啊，我同你講，你聽我講，你放佢出嚟，然之後咧，你打電話俾佢嫲嫲，叫佢嫲嫲接走佢。你一定要做到呢一步，你其他嘢唔好放喺邊度啦。因為我話俾你聽，據你嘅描述，就依家可能仲差一啖氣噶啦，真係噶。講真嗰句，你咁嘅認知，覺得你就怕佢死，肯定可能就係差最後嗰口氣噶啦。所以話你依家你想你唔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呢種案咧係故意傷害，禁錮。我話俾你聽，禁錮做人，呢個傷害死亡噶，你係一定，你同你嘅表哥一定係死刑嘅。話俾你聽啦，依家你係有得掹噶，你依家最多追責你表哥，追唔到你頭上去噶。
係啊，你放心啦，匿名，你嗱嗱聲放咗。姐姐可唔可以講其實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其實呢啲嘢你仲有得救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到時有咩推埋佢個表哥嗰度都仲有得掹，係咪？你真係冇得掹㗎，唔係講笑㗎，你揸緊時間放翻佢啦。佢一下唔覺意嘅話，佢就咩㗎啦，因為小朋友你唔知你放佢先啦，你放佢先。冇姐姐，你而家放翻佢出嚟先。你放佢嚟，放出嚟，你有乜嘢事你講出嚟真係。你放佢先啦，唔係你到時你推嘅責任，嗰個表哥嗰度都仲有問題。如果唔係，你真係好難救你㗎。你回關我，姐姐，你回關我，你回關我。你打電話同佢嫲嫲講，佢得咗病就得㗎啦，佢嫲嫲可以接走佢㗎啦。唔係，一陣俾我講兩句。嗱，你頭先我聽到你講句係你表哥韞住佢㗎嘛，而家你嗱嗱聲放佢，你就話俾佢聽，你就而家我放你。聽我講，輝哥，而家係我放你，嗱嗱聲跟翻你嫲嫲，叫嫲嫲接走你。放心，佢一定起碼你都叫救咗佢。你明唔明我講乜嘢？你放佢。嗱，你而家落去，你放佢之後，你揾咗佢嫲嫲接咗你。如果我未落播嘅，你可以連翻上嚟。冇錯，好唔好？如果你依家打電話叫佢嫲嫲接走佢，其實你都算係懸崖勒馬做咗件好事。你以後咧，你嘅人生都唔至於太慘。真係㗎，可能小朋友差嗰啖氣過唔到去，就係過唔到去㗎啦。話快啲去好唔好？聽啦。好啊，如果你係咪落麥，我放咗佢，我叫佢同佢奶奶講啦。係，快啲放佢，你放咗佢嫲嫲接走佢個。